到翻完屋企之後呢，過咗2日，我 friend 打電話嚟，不如你去做警犬啦。咁佢就話原來喺嗰個位置呢，佢哋起到一啲肉塊。咁有本書跌咗落去，咁啊砸到部電話，咁我梗係會望一望啦。跟住部電話係寫 Look at me， 即係一個 SMS 輸入中嘅狀態，寫住 Look at me。點解你唔用個電話嚟同佢傾偈？啊，冇啦，我驚唔知係咪先？幾難得機會但啊！我驚唔知接通咗啲咩。都通咗啦，都話俾你聽咯，係咪先？係啊咁你繼續唔同佢傾咯，喂，點啊嗱嗱，係咪先？我想收線。สวัสดีค่ะ歡迎嚟到泰 X Gang。今日見到我哋咁樣嘅裝扮咧，我哋係喺 Halloween 呢個錄影嘅。好，咁我哋今日就係歡迎我哋嘅嘉賓啦。咁首先就有文師傅， Hello， 文師兄啊，文師兄啊，師兄，文師兄，係啦。跟住仲有阿 Man，歡迎，歡迎。跟住仲有我今日同我差唔多裝扮嘅副會長 Crystal。耶！冇人介紹你嘅，係啦，仲有個會長喎，仲有我啦，鐵天文會長嘅。好嘢！好嘢！今日我哋聚埋一齊，我哋做咩咧？就係我哋一齊嚟講下鬼故啦，傾下偈啦，咁樣樣嘅。咁或者睇下，梗係你開啦，我開啊嚇，梗係你開，你同埋副會長開先咯。好，咁咧我自己親身經歷啦，呢一個就比較特別嘅，咁同一個喺泰國好轟動嘅兇殺案有關嘅。咁咧，事緣就係有一日我同我個 friend 咧就去咗一間，即係我哋嗰陣時讀大學啦。咁喺大學隔離咧就有一間呢一個大學嘅宿舍半酒店咁樣樣啦。咁我哋就係喺嗰個酒店嗰度樓下咧，就同我個 friend 一齊食飯嘅。食完飯咧，走出去外邊嗰陣時咧，我就聞到一陣好濃烈嘅腐屍臭味之類嗰啲咁嘅嘢。咁我就同我個 friend 講咗一句話啊，哇！呢度陣味咧似某某酒店嗰度嗰陣味喎，真係臭到不得了！呢陣味咧係好特別、好獨特嘅。跟住我 friend 話：你諗得太多啫，咪好似垃圾味嗰啲咁樣，我都聞唔到。咁跟住咧就冇嘢啦，各自翻屋企啦。到翻完屋企之後咧，過咗2日，我 friend 打電話嚟，不如你去做警犬啦。我話你做咩突然間會叫我去做警犬嘅？咁佢就話原來喺嗰個位置咧，即係我嗰日無端端講咗話，即係有陣怪味咧。嗰個位置咧，佢哋起到一啲肉塊。好多係佢哋起到一啲肉塊啦。咁跟住其實個肉塊咧就係佢哋懷疑，因為嗰陣時係有一個醫生咧同佢嗰個太太咧，佢個太太失蹤咗嘅。咁佢哋鬧緊離婚，咁就揾唔到個太太啦，一路都揾唔到，揾咗成個月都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啦。咁後尾咧就喺呢一個位置，即係呢一個大學嘅酒店裏邊。嗰個化糞池同埋另外一間某某酒店嘅化糞池嗰度都揾到同一個人嘅同一個吻合 DNA 嘅肉塊喺裏邊，係啦。咁呢一個就係我覺得係好神奇，因為喺同場咧，我啲朋友係完全聞唔到呢陣味嘅，但係我就覺得好奇怪，因為嗰陣味係真係非常之獨特嘅咁咯，係啦。咁呢個算唔算恐怖或者鬼咧？係啦，呢個其實都唔係鬼故嚟嘅，呢個擺明兇殺案嚟嘅，即係緝兇係啦，擺明做咗柯南。但係你話聞到嗰陣味，即係其他人完全聞唔到嘅。完全聞唔到嘅。咁可能因為我都係比較對聞呢一個咁樣嘅 sense 咧係比較濃烈啦。咁我有一次咧就係我喺泰國嘅。咁我突然間又係一起身咧，喺我房裏邊咧就聞到一陣燒香味。咁但係嗰陣燒香味咧就唔係香港人嘅燒香嘅，即係唔係香港嘅香啦，亦都唔係泰國嘅香啦。咁跟住嗰陣時我身處泰國啦，咁就
一路都係聞到，跟住我問身邊嘅人咧，有冇聞到呢一陣味咧？個個都話冇嘅，咁就後尾我就過咗1個鐘左右咧，就我契爺打嚟，我契爺印度人嚟嘅，佢話佢爸爸過咗身，啱啱就係喺我聞到呢陣味嗰陣時，嗰一個時間嗰度 exactly 過咗身。咁嗰陣香味都係印度嗰啲咁樣，印度廟嗰類嗰啲咁樣嘅香燭味嚟嘅，係啦。咁你嚟到香港嘅時候，你有冇啲咁嘅狀況？喺香港反而就冇，反而喺泰國有嘅。咁你快啲翻去喎。係咪啊？發達你。係嘛？O K。嗱，你唔使見到嘛，就係聞到啫嘛，聞到就知你有冇事啊嘛。哇，幾穩陣啊你，係咪先？我依家冇聞到任何味。你喺嗰邊一聞到，喂，你有事喎，哇，幾穩陣啊嘛，你又唔會見到，唔會。係啦。咁呢啲就係我嘅其中一啲嘅怪異嘅經歷啦。係啦，咁或者我試下問下我身邊嘅人啦，副會長，睇下你有冇啲咩嘢嘅分享？我就係自己嘅嗱，我冇見到。咁話說嗰陣時，我就啱啱入大學啦，咁十零歲，十七八嗰啲咁啦。咁我過咗英國讀1年嘅。咁嗰次你知英國嗰啲宿舍啊，或者大學佢冇好多古堡，即係嗰啲嘢都唔知100幾年歷史。咁佢就一個古堡改建咗學生宿舍咁樣，咁我就住咗喺度啦。咁係單人房，有廁所有剩咁樣嘅。咁我覺得我間房係有嘅，係啦。咁但係佢係唔係害我嗰隻嚟？咁點解咁講？即係開頭第一次我都唔覺眼嘅，即係我單人房咁我沖涼，咁我有陣時播住歌咁樣沖啦。咁沖咗咁出嚟，突然間個 speaker 係熄咗。咁我覺得咁壞壞地，咁啊冇理佢。咁啊，久唔久都有咁啦。咁跟住咧，我係有種習慣，我中意電話咁插住。以前都係開始有智能電話嘅，但係唔係依家嗰啲。以前係Sony 嗰啲推蓋嗰啲機咧，即係打 message 咪仲要1、2、3咁撳係啦。咁我中意叉電瞓。咁到呢一刻都係嘅，即係你問阿會長就係佢同我有陣時出 trip 住酒店，佢知我就咁愣住，咁第二朝就掹咗佢嗰條電線由佢咁樣。咁但係我係有好幾晚，佢係幫我掹咗個電掣，跟住仲捲到好靚，跟住擺咗喺個床頭，係咁樣嘅，即係好明顯唔係我會做嘅嘢嚟嘅。咁嗰陣時都有啲寒噶啦，但係最寒一次咧就係溫下書，咁張書台跟住有幾個書架咁樣擺喺側邊。咁突然之間咁我電話擺到啦，突然之間咧咁佢仲要推蓋，我係冇搞佢，咁有本書跌咗落去，咁啊砸到部電話，咁我梗係會望一望啦。跟住部電話係寫 Look at me， 即係一個 SMS 輸入中嘅狀態，寫住 Look at me。咁嗰下我就真係知道我間房係應該有啲嘢嘅，係啦。咁啊如是這般就1年咯。跟住1年之後我都冇讀啦，1年之後我翻咗嚟香港繼續讀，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我最經歷靈異嘅嘢，我覺得係嗰1年。咁點解你唔用個電話嚟同佢傾偈？啊，冇啦，我驚唔知答幾難得機會。但我驚唔知接通咗啲咩。都通咗啦，係咪先成年喎，大佬？人鬼情未了，人哋邀請你啦。通係佢通我啫，但我唔想同佢通。唔係佢都話俾你聽咯，係咪先？咁你繼續唔同佢傾咯，喂，點啊，嗱嗱，係咪先？我想收線。就係咁。唔係，其實佢講緊嗰度咧，咪就係似我上次我哋第一集講嘅時候，我喺歐洲咧嗰啲地方咧嗰啲係啦，就會見到嗰啲係啊。其實佢真係唔會扇你嘅喎，即係唔會搞你。佢唔搞嘅。但係個問題係佢真係揾你傾偈，嗰個抵死啊嘛。你明唔明？點解唔傾咧？喂，傾啦！下次有呢個機會一定要傾嘅，真係唔係講笑。我下次揾下出去問下有冇嘢。唔係。下次同佢出 trip 都係㗎，成日都話有。過幾日啫。係啦，係咩？自己帶定啲香去啊，暗地裏燒下。唔係你叫佢，你聞到你又聞到有，跟住咧就叫佢同佢喺度傾偈，係咪睇得唔得嘛？係。傾到好正㗎嘛，大佬，係咪先？喂，真係掂喎！你咪出 trip 你咪去過泰國啊？
係啊係啊係啊。哇，係咪啦？幾好，又聞到係咪先？試一試啊嘛。如果成功嘅翻到嚟香港，我哋又繼續試。唔係你唔係跟住你就可以又有嗰個好勁嘅鬼故，到時親身經歷啦。啱啱上集講完咧，跟住咧今次咧我哋過出去咧就咁又咁，係咪先？話正到不了。跟住就可以邀請啲觀眾上嚟，你唔信啊？上嚟啦！喂，其實真係唔使驚嘅喎，即係如果我係你咧，我真係會真係同佢傾偈，大佬人一世物一世試下啊嘛。我都係驚，我都係唔好。同埋你知歐洲嗰啲古堡點止百幾年啊，嗰啲幾百年㗎。係啊，啲幾百年你點會冇啊？實有嘅，你求其揾間石屋都有啦，係咪先？嗰啲真嘅，佢啲石屋都百幾年㗎啦，喐下都英國嗰啲殘到不堪嘅大佬，因為佢唔冧咗。feel到啲嘢，即係你望唔到，當你行入某個角落，譬如圖書館一個角咧，你會覺得突然間少少寒寒地，毛管凍又唔係，即係總之唔係好聚財咁，誒都係走啦。你有冇試過去你學校咧？咪應該有啲，即係佢好興擺嗰啲畫、啲油畫噶嘛，好興噶嘛，係啊。你有冇試過去望下嗰啲人啊？即係佢畫油畫，又係嗰啲人像啊，細睇嗰啲油畫，你望嗰啲人像。冇啊！有機會你真係要望下。會見到啲咩？唔係目見你望下啫，藝術藝術。我哋已經有觀眾有幅，我哋觀眾嗰度有呢幅我已經唔驚啦，你明唔明啊？呢幅我已經唔驚啦，幾個神父喺度啊，大佬。係我前面啲蠟都係神父。幾個神父喺度你就驚，大佬唔係啊。好似冇約會咁，但係個個都係神父裝。但係好奇怪，哈威點解係神父裝嘅？因為好奇怪喎。好勁啊！呢度啲氣場啊。喂，其實咧，啱啱我見完之後咧，我就諗起有一個故仔嘅，就係又係呢個係香港嘅。咁我嗱呢個聽翻嚟嘅啫，真係聽翻嚟嘅。咁啊，希望佢自己有啲宗教朋友費事嘈啦。咁啊，話説咧，真係有個人有個女仔上咗身。咁佢揾咗好多唔同嘅師傅去搞啦。咁都搞唔掂嘅，因為本身佢自己係讀天主教學校嘅。咁啊，跟住咧佢就嗰陣時係小學，記住小學。咁佢就翻出去，咁啊個神父就真係幫佢驅。哇！幫佢驅嘅時候咧，其實一個神父原來係唔得嘅，原來係唔得嘅。佢唔咁啊，唔係咁多神父，又冇宗教，冇咁勁嘅。但係咧，佢就有咩？有修女。佢哋係用修女同埋神父嘅力，係不斷喺度 V 運佢嘅。係 V 運到佢咧，其實佢就唔除咗佢驅走佢啦，係即係係咁揞佢啦。我都去煩。係啦，煩嘅。咁但係咧，去到最後咧，佢係要同佢傾翻偈㗎。完佢之後咧，要同佢傾偈嘅，即係佢哋講翻就係要同佢講翻道理嘅，好抵死嘅真係。咁但係個問題，你驅嘅時候咧，嗰個神父我知道咧，佢哋係不斷係用聖水，用聖水，跟住又用十字架啦，佢嘅十字架膽嚟㗎啦，大佬啊！佢有嗰個香類似咩火供即係我唔知，總之係咁仔啊，係咁喺度揈佢嘅，咁啊揈佢嘅，跟住係咁吟佢嘅，即係咁吟到佢頂唔蒲啦，咁啊跟住就再開解佢嘅。咁但係聽聞做完呢次之後咧，嗰個女仔都係唔得嘅，係啊，都係搞唔掂嘅，最後都係。一個靚妹嚟噶嘛，最後係跳咗落河，冇事啊嘛，死咗，最後都係死咗嘅，係啊，都係死咗。其實好似揾替死鬼咁感覺。其實呢單嘢嗰陣時係有新聞嘅，我其實有機會湊得翻嘅。91年，其實要好小心處理嘅，遇到呢啲個案，即係有時屋企人咧，即係要好小心，真係。唔係屋企人冇得小心啊！唔係啊，好要照顧佢啊，因為你未清楚嗰個佢個情況。係心理病或真係撞嘢嗰個情況之下咧，你要更加要小心佢就，因為一個疏忽佢咪做出一啲即係自我了結嘅。其實我哋都遇過有啲就係你搞佢唔掂嘅，即係你搞佢唔掂嘅時候，即係咩叫搞佢唔掂就係話你同佢傾唔掂。一般嚟講佢都唔騷你嘅，係啊，咁我哋就會行啲好硬嘅。咁但係我知道好多宗教就係同你軟化你咯，軟化。但係個問題。你軟化到嗰一刻嘅，但係之後咁點咧？所以要不停咁軟化。我知道就係，譬如好似佛家咁，都係咁同你喺度念經噶啦，係啊，都係 only you 噶啦，係咪先？冇得走噶啦。咁但係好似泰國咁啊，泰國好似我見到有啲師傅都係，即係唔係有啲嘅，絕大部分嘅和尚啦，佢都係喺度同你 V 混混噶啦，係咁吟噶啦。
灑水係。咁咪但係佢都係要揾繩綁住你，跟住同你喺度念經嘅，不停咁念經，念到你頂唔順為止噶嘛。灑聖水、灑米咁樣。但係我真係想知咧，即係我平時睇戲，即係我難得接觸梁師兄嗰度。唔難㗎，其實你下次又嚟得㗎啦，一啲都唔難。蒜頭係咪真係得嘅咧？嗱，其實喺西方嚟講咧，蒜頭因為嗰個好濃烈嗰陣味，佢除咗蒜頭就係仲有辣椒，因為佢用啲刺激嘅嘢去影響佢。係真係有啲幫助。其實道家都有嘅，都會有嘅，其實如果你科學啲睇翻件事，就係你辣椒蒜頭殺菌㗎嘛，係嘛？咁佢會覺得用呢啲去刺激個靈體嘅時候，佢未必頂得順。咁同埋你會留意到就係好多喺法門上嘅嘢，例如用血啦，用骨啦，即係動物嘅骨啦，當然係動物嘅血啦。咁其實佢哋會覺得呢啲嘢嗰個力度會大，同埋佢會覺得靈體會係，佢唔好話佢驚，佢會受，佢會受係啦。因為好多時就係喺古時嘅時候我哋要食肉好難，極難。咁所以變成咗一隻動物嘅所有嘢，我哋都會用到去盡。咁其實佢嗰陣時啲師傅就係咁噶啦，攞晒啲動物用到盡嘅嘢去驅翻佢咯。係啊，即係我嘅覺得理解就會係咁。即係例如譬如好似用黑狗血，係嘛？咁黑狗血佢會覺得嗰個力會強好多。咁你有冇聽過用雞骨啦？冇聽過雞骨。嗰陣時我喺泰國見過有個師傅用雞骨嘅，咁特別。係啊，所以我就想問你咯。我冇聽過。如果有機會，你真係問下我，見過用雞骨㗎。佢原條雞骨咧，好靚嗰啲咧，跟住咧挑晒經文嘅，跟住係攞嚟做嘢嘅。佢話俾你聽係雞骨啫，會唔會係雞翼嚟嘅喎？隻骨擺到明大佬，擺到明喎。即係佢整細，佢洗乾淨晒㗎，但係當然風乾咗，但係佢寫晒經文嘅。咁我話咦？用雞骨嘅，即係唔係好明啊嘛？你明咁咁當然我又唔識講泰文，都問佢唔到啊，大佬係咪？咁但係你見到咧，佢係好多都係用雞骨寫晒經文，然之後咧，佢係愛嚟收咗嗰啲靈嘅，係啊，所以呢個次我見過一次嘅啫。咁但係唔知點解會用雞骨，所以我就問阿贊，你知唔知？呢個真係冇。唔驚，你快啲過幾日過去睇下攞下資料喂，用雞骨。冇問題。即係譬如我都分享下咧，就係。大家都未見過佛教，即係除咗所謂嘅驅鬼法事或者係驅邪法事，都係念經啊、打齋為主啦。咁我就有個寧波車師傅啦，咁佢就係3世翻嚟，即係3世嘅活佛。咁但係佢就好後生嘅啫。咁同埋佢成日都話：唉，冇嘅，冇呢啲咁嘅，同佢傾親偈都係冇㗎，你個心靜就得㗎啦。佢咪係咯。喂，因為有一次有個朋友咧，佢真係俾一啲靈體纏繞咗好耐，佢喺香港又佢自己話啦，香港搞好耐都搞唔掂啊！咁我唔知佢點搞，亦都係因為見過一兩面，咁我就費事問咁多八卦啦。咁佢只不過係話：我知道你識過你有個寧波車師傅喺深圳嗰度，咁問我可唔可以帶佢過去啦？咁冇所謂咯，你帶佢過，我帶佢過去，我師傅嗰度咪有多啲香油錢啫嘛，諗住係咁帶佢過去，咁傾下，跟住佢就直接問我師傅啦，係咪俾嘢搞？我師傅永遠都係嗰句啊，冇邊度咁嘅嘢啊，冇啦，你坐低啦。嗱，佢坐低之後咧，我見到佢做一個動作咧，我就已經覺得成件事會好嚴重。點解咧？因為佢即係佢哋轉世翻嚟會認翻自己前世用嘅嘢。咁佢其中有個法器咧，佢包到即係用嗰啲哈達包住啲符布包住嘅，唔俾人睇嘅。我裝過下啦，係一個金剛杵嚟嘅，好舊噶啦。咁平時佢唔會打開嘅。我見佢拎嗰個嘢出嚟，我就已經咦冇事，呢啲嘢叫冇事，即係我心諗啫。咁可能即係譬如有文師兄佢哋幫人做嘢，永遠都係啦，唔會話你好大鑊嘅，一定唔會咁樣講。跟住佢就開始念佢嘅經，但係咧佢就好簡短嘅。但係問題就話佢念咗幾句經之後，忽然間嚟咗一下叫做獅子哮嘅嘢，獅子哮拉住個塊係嗰個時個成個氣場嘅感覺咧，即係嗰個單位嘅感覺咧。因為我係一個低靈人士嚟嘅，我都覺得深圳
喺個深路震出嚟嗰下。哦，你啱啱講喺深圳，我以為你又去咗深圳。咁但係嗰下之後咧，跟住我嗰個朋友咧就半累低啦，即係個成個人軟晒。跟住咧，我師傅擺低咁喺度摸一摸佢頭，冇嘢㗎，冇嘢嗱，而家冇事嘅，我就同你念一個經，咁咧你應該基本上咧，你嘅精神會好翻啲啊，唔係有嘢搞你㗎，你放心，去到最後都係咁樣樣。但係即係以我自己認識我師傅嘅經驗啦，佢平時真係佢唔會攞佢嗰樣用佢嗰樣嘢嘅。但係當我都係第一次見佢用嘅啫，佢亦都冇打開，咁我就知道，咦？呢個唔係冇嘢啦，係有嘢，即係證明我嗰個朋友真係俾一啲我哋唔認識嘅靈體啊，或者係唔知乜嘢騷擾咯。咁呢一次係我唯一一次咧見，即係話用佛教可以用到一個法器嚟做一個我當佢係一個驅鬼或者驅邪。都應該係密宗，應該係密宗，因為喇嘛嚟噶嘛。應該密宗係。同埋佢嗰個獅子哮咧，連我一個咁低靈嘅人士咧，我都由個心度震出嚟，同埋個人係嗡一嗡嘅嗰下係好得意，因為我平時都唔係好信，就包括雖然我自己修佛教都好啦，但係我都唔係好信呢啲嘢噶嘛。咩獅子哮你唔好玩啦，即係嗰樣嘢。但係佢同你講係獅子哮，我冇，因為我知道係啊嘛。哦，你知係獅子哮。哦，我以為咁你唔問師傅。當然獅子哮嘅意思，佢唔係一定話哇嗰啲，佢其實係一個我哋叫做種子字嘅咒語嚟嘅，即係嗰個種子字，啊，即係好似你咁樣樣，即係佢係其中一個字。哦，咁你個 friend 有冇即係不斷咁追問你？不停咁追問你？我去信師傅，師傅話冇嘢，我哋唔會亂咁講嘢嘅。但係你個 friend 冇理由唔追晒你嘅喎。我唔追，我都冇問佢係咪俾嘢搞，即係好簡單。係咪先？你帶你個 friend 去係咪先？你個 friend 唔追晒你？唔會，佢問佢亦都知道問我亦都唔會講嘅。咁你搞掂咗咪得咯？咁啊係。咁啊，我就係提佢得㗎啦。有嚟師傅，我嚟你隨意啦，1、200都得㗎啦。我真係。咁一定要封啦，大佬，你唔封，好多唔會封噶嘛，你知道。咁啊，唔係喎，我啲封嘅喎，我啲都 OK 喎，封嘅喎，係啊。即係呢個係我第一，即係做怪談或者我接觸呢個靈異界嚟講，我唯一一次見。嗱，泰國佛教嗰種另一種啦，即係譬如我接觸我師傅或者係香港啊嗰啲佛教中人就好少，即係未見過。通常都係念經多，喂，念到頭經係最多，揞到你暈咯，係啊，揞到你暈咯，係啊。我見佢哋即係又係有嘢嗰啲咧，即係我估即係就係淨土宗噶嘛，咁佢哋都會做嘅，但係佢哋都唔會當係一個叫做驅邪咁樣。哦，佢哋唔完全唔係，佢哋嗰啲唔係叫驅邪，佢啲其實叫做感化你啊，感化你。跟住話我喺度睇佢哋啦。2個鐘頭、3個鐘頭不停念經，我都已經瞓幾覺嗰啲嚟嘅。總之係咁 only you 啦，安到你暈啦。其實頭先好似我同阿副會長咁啦，好似呢一啲咁樣嘅情況，其實係咪佢哋好想同我哋 connect 咧？即係想有啲嘢同我哋溝通。一定係。或者係求救咧？嗱，求救未必嘅，一定要溝通嘅。如果同你溝通到嘅話咧，佢又發達啦。因為個問題佢冇啲自救嘅咧，即係我唔受溝。我知，咁個問題你唔受溝冇辦法㗎，冇得揀嚟㗎嘛，有強姦冇焗到㗎嘛，係咪先？咁但係你又要咁諗喎，你如果佢不停咁喺度，佢其實佢知道你 contact 到佢㗎嘛，咁不停咁係咁同你係咯。同你講嘅時候，咁睇下你個定力夠唔夠啦。係啊，睇下定力。你譬如有陣時有啲人定力唔夠噶嘛，又或者一日就好驚到走咗啦。你又堅啦1年添啊，大佬，係咪先？1年你都唔同佢講嘢，真係嘥晒，係咪先？咁其實冇嘅，其實佢本身喺嗰個位置嘅時候，佢又走唔到嘅。係。咁唯一佢要揾人解悶，傾唔好話解悶實你點咗佢悶啫，係咪先？即係可能有啲嘢要做啊，或者唔知點啊，要同你溝通。咁你同佢 contact 到嘅時候，咁佢咪會揾你咯。即係話，譬如好多時我哋都講嘅就係有陣時喺條街度啊，或者係出去旅行住酒店又好。咁譬如嗰啲嘢，即係譬如真係有機會你聽到或者見到佢嘅時候，佢個樣係楚楚可憐去揾你求救嘅時候咧，你真係當睇唔到啊，視雲哥。因為當佢一真係同你溝通到嘅時候，佢一定孭住你嘅。咁仲有冇啲嘢係自保嘅咧？嗰刻即係唔理佢咯，仲唔好啊？淨係唔理佢，已經自保咗，走㗎啦。即係南無阿彌陀佛都係唔得嘅，冇用嘅，唔關事嘅。其實南無阿彌陀佛唔係嗰啲嚟嘅，或者帶佛牌啊，
攞定嗰啲咩鼠尾草啊嗰啲咁嘅嘢。其實最好六字大明咒啦，點都頂兩嘴嘅，係啊，點都頂到兩嘴咁。咁你泰國唔使得大量嘅，係咪先？你哋兩個自己都係，你自己泰國大把啦。胡總，我又想問下你啦，即係譬如嗱，而家我哋好相信有動物化為妖精㗎啦，譬如有時我哋即係中國最信就係咩狐狸啦、九尾狐啦。咁如果喺泰國，其實泰國有冇呢個信仰啊？泰國多數係植物。係啊，例如芭蕉精啊，呢個共同信仰係啦，或者係甚至乎呢一啲好大嘅樹，攞咗啲木落嚟，跟住攞去起屋，啲屋咧嗰啲樹係自己會喊嘅。哦，係啊，即係會流一啲好似眼淚咁樣嘅嘢出嚟嘅，啲人係會拜啦。但係佢呢棵樹剁咗落嚟之後，會係曬乾去進行咗一個工序，你先做。有好多都會咁樣，但係都真係會發生呢啲咁嘅事，係啦。咁又有另外一啲妖精就係可能係動物，即係例如呢個叫做咩 Tiger 老虎啦，係啦，咁樣又或者係一啲叫做老虎多，因為當係神靈咁樣樣啦。係佢哋係唔係佢哋係會化成人咯？跟住係佢啲人係去即係入啲去個深山，跟住就食咗佢咁解。哦，係啦，即係入魔道。係啦，即係泰國而家會唔會仲有野生老虎啊？有㗎，都有㗎，喺啲森林裏邊都有嘅，但係以前多咯。以前係會，你見到啲泰國咧，啲屋咧咪起到高高咁樣嘅，下邊冇嘢嘅，就係防呢啲咁樣嘅嘢咯。係啦，咁所以夜晚佢哋就係話，如果你哋有啲獵人去打獵咧，如果夜晚咧有啲人喺下邊，即係佢哋多數都會喺啲樹上邊咧起一個好似一個樹屋仔咁樣樣。咁如果有人喺下邊嗌你咧，就千祈唔好落去。多數都係嗰啲化身嚟到即係講半夜三更咁樣。冇錯，香港都係啦，嗌全名咁啊，夜晚都唔好擰翻轉頭㗎啦。但係泰國嗰啲夜晚住農村嗰啲邊有燈㗎？佢走出街抵死啦！係啊，冇燈㗎。而家都會都有燈係嘛？但係而家農村喎，而家農村裏邊。如果真係好偏遠嗰啲真係冇㗎，或者係即係森林邊啊嗰啲咁樣，真係夜晚真係漆黑一片，淨係得啲星光或者係個月亮㗎咋。你唔驚啊？你反正你都成日去㗎。問題係我哋去嗰啲可能唔係好深入㗎嘛，我哋去到度都有水有電嘅，點解啊？振雄你？遠嗰啲唔去嘅。係咁啊係啊，遠嗰啲我哋都唔去。有啲人就去有啲朋友去行山咯，即係行10幾日嗰啲咁樣咧，喺泰柬啊或者係泰緬甸邊境嗰啲咁嘅山區嗰啲咁。依家就唔好啦。梗係啦，拉咗好多啦，拉咗好多啦，應該冇事。咗去邊啊？係咪啊？變到 BB 園咁係咯。因為佢嗱嗰陣時泰緬冇咁恐怖噶嘛，係咩？泰國同印尼嗰係咪係咪馬來西亞？泰國有冇同印尼㗎？泰國冇同印尼嘅，有馬來西亞。馬來西亞嗰陣時，我啲朋友成日都話咧，即係東馬嗰邊咧有山賊啊嘛，佢哋。佢哋都直頭佢哋話。攀個山入嚟，有時即係嗰啲周邊嗰啲鄉村啊，嗰啲小市鎮都俾佢哋。東馬就近印尼啊嘛，西馬就近泰國啊嘛。因為打劫唔係問題啊嘛，問題係佢啲山人會殺人。就呢樣嘢。咁但係講到印尼，即係印尼都多唔多啊？同你哋泰國多唔多嗰啲咁嘅巫術交流？其實都巫術交流唔多，但係不過佢哋就有一個同一個好接近嘅信嘅一種怪，就係嗰隻。我諗係中文叫係咪加流羅定係一隻半雀？哦，加流羅係 Garuda 係啦，大鵬金翅係嗰個係。東南亞有好多地方都會有呢一種怪嘅。因為我哋係佛教，即係譬如你崇尚佛教嘅國家都會有呢，即係都會拜嗰隻，即係泰國嗰個。係啊，泰國嗰個叫做係啊，泰國嗰個政府嗰個徽章。咁我哋中國都會有個，因為已經係用咗佛教嗰隻大鵬鳥咧，其實我哋神話故事裏邊都有。但係人哋攞咗嚟做徽章嘛，你試下喺中國攞嚟做徽章睇下。唯獨係泰國咯。咁你印尼啊，佢哋嗰啲都好少。
但印尼都係滿天神佛嘅喎。滿天神佛，係啊但係印尼都係滿天神佛佢回教為主，但係即係華人嚟講都係佛教同埋道教。唔係佢喺因為佢條街度咧，我去旅行嘅時候咧，佢街道都好多神像嘅，好大嚿。係咩神像嚟㗎？佢嗰啲通常都佛教又有，泰國特色又有，印度特色又有，乜嘢特色都有，係乜嘢都有，乜嘢都有。佢仲勁抽過馬拉嘅。係啊，做乜啫？你見到邊個啊？個網上啲落嚟唔知想點啊？呢啲特技效果嚟嘅，呢啲係。你唔好嚇我，大佬，你老人家你眼花係嘛？唔係係真係食過。咦？咁今次你去嚟緊，你過幾日去出 trip 去泰國？我哋去清邁、清萊同埋呢一個索可泰府。哇！咁忙。但係三個都係同啲巫術啊、鬼怪嘢都好密切關係喎。我哋就唔係去睇呢樣嘢嘅。你摸下佢啊！係，我已經話夜晚瞓覺咧係要黐實佢啊。黐實冇用㗎，其實一齊見咯。你可以去揾下啲得意嘢嘛。唔係你揾定抽蒜頭去先。唔使嘅，泰國咁多師傅喺度，咁多佛牌你使乜驚嘅？係啊，嗰啲叫咩啊？你真係臨急抱佛搞唔掂㗎。唔驚㗎，唔驚㗎。講起sorry，講起佛牌咧，陣間我哋有一個 souvenir， 今日咧大家都記住攞翻去喎。我哋個 souvenir 係好特別嘅。阿蒙娜麗莎可唔可以幫一幫我喺後邊嗰個 pumpkin 個pan嗰度攞一攞？蒙娜麗莎個髮型都轉咗啦。係。係啦，巴拉克巨靈神啊，巨靈神啊，哇！呢個財運，呢個財運嚟㗎喎，咪攞咯，我個黑啲，我哋攞隻白淨啲嘅，有冇長啲嘅？你慢慢比較啦嚇。咁我粗啲啦。你攞咗嗰隻非洲㗎咯已經。我一樣咁長，我個粗啲。你個已經非洲喎，大佬，文灣嘅喎。阿陣都會諗到送個大件俾大家。點解會送呢個咧？因為其實我細個嗰陣時咧，我覺得呢樣嘢係好特別嘅。啲泰國係啊，啲商鋪咧一開鋪咧就喺度掂每樣掂下佢咁樣樣，咁所以我就覺得好特別呢一樣嘢啦。咁我就問佢係啲咩嘢，咁佢就話係不勒鐵。OK，咁其實佢係一個男性性器官啦，咁佢就代表 abundant 嘅意思，即係係好多，即係可以 multiply 咁解嘅。但係想知咧呢度個窿咧，呢個係可以唔係啊，係咁樣，即係我嚟即係俾你掛嘅，俾你掛嘅，係啦，掛呢度掛呢度掛腰嘅，掛腰唔可以掛呢度，一定掛腰啊，掛腰。唔係你話掛呢度，我都唔掛呢度。呢個有㗎，呢個買嗰陣時有㗎啦，係啦，即係呢個係貨生意興隆，係啦，咁咯。如果你去賣嘢，你可以學下泰國嗰啲咁樣嘅咩卡咧。做起身就喂，但係唔係喎嗱，你知我做邊行㗎啦，我又唔係賣嘢嘅，係。咁我個個病人入嚟咁掂下。喂，你掂唔緊要㗎，你掂得唔緊要，睇位掂。咁大鑊！嗱，唔係你可以叫嗱啊，今日我幫你檢查下口腔啊，咁跟住咁啊慘啊，性騷擾啦，俾人講，搞唔掂喎。唔係咁佢有好多嘅，佢有好多意思嘅，除咗求財之後，仲有保平安嘅。咁我哋知就話啫，如果譬如有啲唔信或者佢冇接觸過，佢會覺得你，唉，點解會咁㗎你？冇人叫你咁蠢，真係攞去走去篤人嘅，你真係你俾人拉咗抵死嘅。佢就有咁嘅企圖啊，副會長。咁你話要摸下商品，咁我件商品係人嚟㗎嘛？咁你可以，譬如你嗰個佢個證咯，紫潤唇膏先㗎嘛？咦都好喎，喂都得喎。喂，你可以對住你嗰扎 tools 係咪？咁你即係病人嗰張凳咧，係咪先？咁你咪有好多嗰啲咁嘅即係整牙啊或者咩嗰啲咁，你咪累咁樣樣咯。哦，
我翻去試下先，翻嚟試下，翻嚟試下。咁我會長你要成兜啊？唔係呢個係俾大家嘅，大家可以比較會長一下係話啦。之前佢請咗翻嚟好耐，跟住就送俾佢哋。我陣間我有一支係咁大支嘅，俾你睇下。係啊，我哋去嗰啲咩卡拉 OK 嗰啲小姐摸得好緊要嘅，佢哋係摸到。係啊，係佢哋係不停摸住啦，或者係掂啲嘢啦咁樣樣，尤其是朝頭早嘅。係咯，即係咁咯。朝頭早先會開檔係啦，開檔一開檔嘅時間就累咁樣樣。累啊！累，尤其是點下兜錢咧，有陣時佢哋咪有兜錢俾人找啲錢嘅，跟住就喺度點下咁樣樣咯。翻去擺落個咁靚嘢啊！你翻大陸就餓死啊！打你點下個微信啊，點下個支付寶啊！你真係大單啊！你真係。上翻大陸啊！即場攞個電話出嚟係咁掂。係啦，咁所以就係掂啦，我碌粗啲嘅。哇！下個星期日係喎，佢碌大啲喎。最粗最長，點下個 mon 先，撳嗰陣時係點啊？夠鐘㗎啦！大家有冇分享下？係啦，大家分享下。揾啲牧師啊，啲神父啊，你哋點樣驅魔？嗱，跟住阿蒙羅麗莎啊嗰啲啊，蒙羅麗莎係咪咁耐啦？成日俾人掛咗喺幅牆度，你見唔見你見到啲咩？好，嚟好嘢！呢個我親身經歷嚟嘅，我叫黑神父，宋生，我諗緊個名，我要思考下先，係啦。咁呢個都係19、20歲嘅時候，都好耐啦，已經咁就幾年前嘅事啫嚇。哇，咁睇得起我，梗係唔係啦，都好耐，都20幾年前啦，應該。咁嗰陣時咧就同 X 去馬來西亞嘅吉隆坡咁樣啦。咁馬來西亞吉隆坡咧，當年咧我同事就介紹嗰間話，哇呢個正喎，5星酒店。咁我哋啲tour guide 都入住呢間嘅，好正嘅。咁我就信咗佢啦。咁啊500零蚊萬嘅嗰陣時，平平地咁啊。馬紙定港紙啊？港紙套房嚟嘅。咁啊總之喺吉隆坡嘅市中心嚟嘅，總之旺嘅個位咁樣啦。唔係我哋住嗰啲咯，係啊，5星嚟嘅，5星酒店嚟嘅咁樣咯。要開名可以開名嘅，我都仲記得嘅咁樣咯。咁到時再話俾你聽。咁當時住嘅時候咧，就照普通 check in 啦，咁樣啦，咁都冇乜問題啦。咁我仲都仲而家好記得係14樓嘅間房咁樣咯，係 lift 門隔離嘅。咁我咧通常入住嘅時候就會敲門啦，咁啊望一望附近有冇人住啦，咁都仲跟住，但係就好似冇乜人住咁樣啦，咁樣咯。咁但係敲門嘅時候，其實入去嗰陣時都已經有少少頭痛嘅。咁因為啱啱 landing 到，咁都係可能覺得自己攰嘅咁樣咯。係啊，咁我嗰陣時咧，通常咧一入到去咧，因為我嗰陣時留長頭髮嘅，咁我通常入到去一個地方，我自己習慣就通常可能梳洗完啊，跟住先再出去，即係扮得靚靚仔仔啊咁樣啦。咁就梳洗完嘅時候，咁你要吹乾翻個頭髮噶嘛。咁呢個就真係真人真事，有晒啲人證物證啊！咁樣嗰陣時，咁我吹嗰個頭髮嗰陣時咧，就攞一個風筒出嚟。咁嗰個風筒咧，好記得，純白色嘅。但係咧，一攞出嚟嘅時候咧，咁就望到啲嘢啊，已經係。咁成個風筒其實係一個血掌印喺度嘅，係完全真係血掌印，有晒指紋嘅血掌印。咁嗰陣時細個睇到好多電影啦，咁我覺得嗰啲鬼都係會穿牆噶嘛，咁我又覺得換房都冇咩用啫，咁我不如打落去換咗個風筒咪得咯，咁樣噶。咁然之後我又同佢講，我話：喂，你嗰個 hair drive 有筆喎，跟住佢話有筆，跟住我話係啊，你自己上嚟睇下啦，叫人。跟住佢話都唔知咩，跟住一嚟到話：哇，點解咁樣嘅？咁都唔係話換房喎，咁你就換咗個風筒俾我啫。咁我唔識死啦，咁樣啦，咁啊夜晚啊梗係嚟了啦，咁但係其實都未完嘅仲，咁啊換咗個風筒咁啊，然之後咧換完個風筒，我諗隔咗都唔夠5分鐘度嘅，跟住個冷氣機就壞咗，即刻，咁啊然之後，咁冷氣機壞咗，咪又再叫師傅嚟啦，跟住個師傅嚟仲同我講，佢話都冇理由嘅，用英文同我講就話我哋都係。上個禮拜到先收咗嚟嘅，跟住，但係一講完呢句咧，個冷氣機又着翻咯，又冇事喎。咁啊，然之後咁咪都係咁啊，繼續住啦，又都冇換房啦。咁啊，然之後我個 ex 就去廁所啦，咁佢話，
咁都係男女朋友喺間房度，咁都唔會鎖門嗰啲噶啦。跟住咧，佢去下廁所就話，咔一聲嗰道門，跟住我話：喂，你做咩鎖咗我道門？跟住我話：我喺出邊點樣鎖你道門啊，姐姐？咁我都已經問你，我話又就算係鎖都喺裏邊鎖啦。跟住佢話：喂，但係真係開唔到喎喺出邊度。跟住佢話：即係要擰翻個鎖先開到咯。咁嗰陣時其實都覺得好奇怪嘅咁樣啦。但係就我根深蒂固都係覺得換房都冇乜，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啲鬼係可以穿牆。即係我覺得我都入咗嚟你間房啦。即係如果我走嘅話，其實我除非離開間酒店，其實你都會跟住我去第二間房嘅啫。咁咪照出去可能夜晚打邊爐食嗰啲咩粥底火鍋啊咁樣啦。總之又玩到好夜啦，可能10點幾先翻落去啦。但係嗰陣時咧都覺得間房其實係好大，因為嗰間房都400-500尺嘅。但係總之就係覺得唔舒服咯，即係唔知點解自己個心好驚。咁咧又唔敢同 X 講話好驚，即係我冇理由同我女仔講係啦，型啊嘛，話喂我驚我咁樣，梗係唔會啦。咁啊然之後又總之喺間房度咧就。已經開嗰啲嗰陣時都未有 Netflix 嗰啲嘅，咁你總之求其揾個電視台啦，播英文咩 HBO 嗰啲啦，咁你喺度睇電視啦，跟住睇到好攰，凌晨3-4點我仲記得，跟住我真係好攰，真係直情一搭上床咧，跟住你就已經可以瞓得着嗰隻嚟，咁我就照搭上床瞓覺啦。總之就因為好攰啦嘛，諗住一覺瞓天光，第二日就冇事啦。哇！點知瞓覺嚟了啦，跟住咧我記得我瞓覺嘅時候咧，我以前都試過俾鬼壓嘅，但係俾鬼壓你純粹係真係個人係可能係隻眼喐到啦，你個身喐唔到咁樣嗰啲啦。咁但係今次嘅俾鬼就係有啲唔同嘅，你係 feel 到自己個靈魂係喺個床邊，總之係你望到好似隔離有嚿嘢，有個黑色嘅嘢喺度拉你個靈魂出去咁樣。咁最後係拉咗出去嘅，我真係。因為我係自己，總之咧就拉咗出去之後，我係可以喺嗰個牀嘅範圍附近飄起，我係望到自己個樣嘅。咁同期咧，跟住我嗰陣時我 X 就我見到大嗌啦，跟住一嘢踢咗落我度，跟住一嘢踢咗落我度咧，然之後咧我個人魂魄就翻咗去啦。跟住然之後佢就好大聲問我：你係邊個？你係邊個？哦，我係邊個咯。跟住話。你頭先講馬拉文啊，女人聲嚟㗎咁樣咯，跟住然之後大家先知道撞嘢啦。咁嗰陣時凌晨4點幾，跟住然之後咧即刻係即係總之咩都唔着啦，鞋又唔着，咩都跟住即刻衝出個房門啦。衝出個房門，我仲見到附近即係嗰個範圍啦。咁你會見到有啲報紙，以前嗰啲酒店會擺啲報紙喺度。其實我哋房附近範圍嗰啲報紙都冇乜擺嘅，即係冇乜人住嘅。咁有啲即刻衝入 lift 啦，因為有諗過啊，究竟係入 lift 好定去走廊好咧？即係落樓梯好咧？跟住後尾都係諗下入 lift 啦，14樓。跟住一入 lift 嘅時候咧，架 lift 嗰啲燈咧，我哋就撳 G 嘅。咁但係啲燈咧就係咁閃。即係由14、由8，跟住由10，跟住總之係咁閃啦。跟住後尾去到都唔係 G 樓嚟嘅，係停車場開咗道門。咁啊，停車場開咗道門都照衝出去啦。咁啊，然之後用衝出去就行翻出去上面，我哋見到對面有間 Seven，跟住就即刻入個 Seven 嗰度揾個店員，總之揾啲光嘅地方定經咁樣啦。咁然之後我一行過嘅時候，我啡粉嗰度成排嗰啲薯片跌咗落嚟，成排冧咗落嚟咯，唔知點解。跟住就好，即係都知道好驚啦。嗰陣時就好驚慌失措，跟住後尾就幫佢執翻啲薯片，然之後翻去酒店嗰個前台就同佢講我話：喂，你間房有嘢喎。跟住，但係佢哋話：哦，唔緊要啊，先生，你不如我哋嗰個早餐都差唔多開始，不如你食個早餐先啦。咁樣，即係佢哋都唔覺得係啲咩一回事嚟嘅，即係其實。有晒物證啦，總之我又冇轉房啦，咁我自己抵死，咁啊然之後就經歷咗呢一樣嘢啦，咁啊後尾就嗰晚就即刻都冇，原本我 book 咗3晚都冇住啦，跟住就即刻係直情，我連馬來西亞都唔敢逗留啦，因為我覺得好邪門啊呢個地方，我哋即刻
上晝7點幾就買咗巴士直接搭落去星亞咯。咁就呢個我自己個經歷，但係就到而家都好驚咯。不過經歷咗呢樣嘢之後咧，就以後去嗰啲咩海洋公園鬼屋啊、迪士尼鬼屋，你就都唔會再驚，因為你見嗰啲真㗎啦嘛。咁其實假嗰啲又唔係咁驚咯，但係就諗翻起都幾恐怖咯。同埋我聽翻我嗰陣時嗰個女朋友同佢啲同事講都話，哇！佢嗰陣時嗰個女鬼嗰把聲啊，同埋啲馬拉文其實唔知講啲咩。總之你係好清澈咁聽到呢把聲，但係就係我鬼上身嗰段時間咯。咁就一個幾特別嘅經歷啦。佢又唔係特別啦，係淨入晒啦。係啊，即係呢啲唔係叫特別咧，呢係入晒㗎啦。入晒啊，係啊，因為真係好恐怖添啊！真係好恐怖啊！但係冇諗過，同埋就唔知關唔關嗰個喺嗰個 lift 隔離嗰間房事啊，但係間房感覺上都似好耐冇人住過嘅，係啊，因為嗰陣時一望到嗰個染血嘅風筒，其實我都已經有望一望個間房，睇下有冇啲塵啊啲，其實都有嘅咁樣咯。其實根本上明醒嚟啊，間房係啊，賣唔到㗎嘛，大佬。所以就即係但僆仔啱啊，有入去500零蚊嗰啲房就冇。睇你嗰你5嚿幾好好啦，佢20年前5嚿幾好貴㗎啦，係啊，20年前嘅5嚿幾好好啦。諗下我哋嗰陣時10幾年前，我哋拍怪談喺馬拉瞓嗰啲炮房嚟㗎，已經去到300蚊，成200-300蚊馬紙1萬㗎啦，已經都炮房嚟㗎啦。我哋住嗰啲啊，我哋嗰啲嚿幾咯，佢都成我2-3嚿喎，2-3嚿哇！你哋嗰啲旅館點同啊？炮房嚟㗎，擺到明真係慘到。我最賺3星級嘅，我就係啊，我嗰度係市中心嚟㗎，即係嗰個咩金三角嗰個商場嗰度附近嚟啊，即係嗰啲都係啲旅遊區啦，旅遊區啦，同埋嗰陣時話有個明星結婚，我哋香港明星嚟嘅，咁都係喺嗰度擺酒嘅，哦，都係嗰度擺酒，都係嗰度擺酒嘅，係啊，咁樣咯。嗰間房，大佬，係啊，係啊，你唔俾個明星住，係啊，總之就恐怖啦。我覺得佢總之係普通房都係套房嚟㗎啦，已經係啦，咁樣咯。咁啊，只不過可能你嗰間你真係冇人住。冇人住嘅，因為佢醒你啫，醒我覺得佢明搞你嘅啫。係啊，我都諗唔明點解有個血掌人都仲喺度住。佢哋換風筒嗰時完全冇咩訝異，好驚奇嘅表情，佢哋冇啊，就係換完風筒，跟住個冷氣機壞埋，即係其實都係明講你走㗎啦，跟住你都仲唔走啊，你都仲要喺度住喎，咁樣即係。佢門口可能有 cam 嘅，一路影住啊呢條友仔啊，哎呀中啦嗰啲啊，仲唔走啊？俾咗2次提示佢都唔走。係啊，跟住之後仲要鎖埋個廁所門啦，跟住你都仲唔走喎？係啊，咁即係都唔搞你，真係對唔住自己啦。乜嘢俾曬 warning你啦，走梗。俾咗3次，係啦，唔要面㗎嗬。同埋酒店啲 staff 係完全即係聽完唔驚訝嘅。即係我都會有留意佢。你唔同佢講，佢仲驚訝，點解你冇嘢？係咯，你冇事唔係啊？係啊，即係佢哋都好快話我哋安頓好個早餐俾你食先咁樣咯。即係我哋係你捱到已經4點，上次條友捱11點已經冇。係啊，因為我4點鐘搞掂曬落到去就應該係5點零咯。佢仲話我哋提早5點半開個早餐俾你食住先。我多謝曬。係啊，你俾我真係同佢講句多謝曬。所以都幾驚嘅。其實即係而家諗翻嚟都，下次呢啲一定要轉房啊！一定要轉，唔好做傻事啊！真係唔好做傻事啊！大佬嚇親死啊！你去玩啫嘛，唔係俾佢嚇喎，大佬。係啊，嚇親死真係卡咁，邊個唔好彩卡埋咁啊大鑊啦！係驚嗰陣時有啲咩事，你人身外地咁樣，你真係冇師傅幫你就麻煩。唔係馬拉好啲嘅，馬拉好易揾師傅嘅啫，得唔得啊？唔知啊。馬拉周街都係嘅，真係嘅，馬拉真係周街都係師傅嘅。係啊，係啊，得唔得就唔知啦。即係你同埋你聽，通常都係話雲頂嗰啲先有嘢㗎嘛。喂，雲頂一定係有嘅，雲頂一定有嘢。但係我翻嚟都八卦嘅，即係我哋都有 check 下呢間酒店，即係之前有冇啲鬼故啊？但係就佢話有個以前有個死刑嘅監獄場喺附近嘅，即係喺個酒店附近嘅。呢個又唔關事嘅，呢個唔關事嘅。呢個係因為你監獄佢出唔到嚟噶嘛。係一般就算你入邊死咗都出唔到嚟嘅。係啊，但係你酒店。本身上次我哋都講過話，好多地方都有嘅酒店就，因為你個人流咁轉換得咁快嘅地方，咁你只不過就係會唔會喺嗰間房度自己 KO 咗自己咧？又或者俾人殺咗咧？同埋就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
因為馬來西亞咧，即係你知我哋拍親好多兇案都同馬來西亞有關，好多兇殺案，好多兇殺案亦都係發生喺酒店，因為尤其是一啲叫同呢個感情糾紛有關嗰啲咧。哦，咁唔係咁，唔止馬來西亞嘅，全世界都有。因為佢特別咁啱我哋拍馬來西亞啫。佢特別多在，因為係因為好多單咧都係因為唔知係因為係咪涉及華人嘅關係咧，破唔到案㗎。我哋睇完個劇，即係嗰個案情咧簡介之後，我哋覺得好奇怪，呢啲咁嘅 case 點會破唔到案？即係我哋會係咁諗啦，但係佢就破唔到。佢冇濾咪冇得破咯，有濾有得破。跟住有個幾可惜嘅，我哋想去拍一個後生女嚟嘅，都幾靚女嘅壞人嚟嘅，跑步啫嘛，跑步冇咗，跟住就最後發現佢個屍體啦，俾好多個男人去輪姦啦，跟住最後就係拿督個仔捉咗㗎啦，但係竟然可以放咗佢，保安唔知去咗邊啦。你都識講拿督個仔啦。係咯，跟住翻嚟啦，即係若干年後翻嚟，即係唔係好多幾年後翻嚟，又再即係捉翻佢上庭。竟然個法官係判佢乜嘢咧？就發現嗰個女死者身體裏邊有多過一個男人嘅精液，所以就唔算係輪姦啊！竟然係咁樣咯，佢哋會多過一個精液唔算係輪姦。我就睇過佢哋嗰個中文報紙係咁判啊，冇罪啊！最後嗰個拿督個仔嗰班人都冇罪。咁有型係咯。跟住就好冤㗎啦。呢啲就好冤㗎啦，係啊。實因為馬拉其實係一個滿天神化國家嚟㗎嘛，同埋佢嗰個宗教即係佢哋係好勁、好虔誠㗎。佢哋嗰個宗教，包括你回教好、佛教好、道教好、基督教好，佢哋總之一唔信一信就好虔誠，就唔會好似香港我哋咁。香港好多就係我信天主教或者我信基督教，我信道家，佢哋都會信一信咯。跟住佢哋你有幾多個好虔誠嘅就唔多，但係佢哋嗰邊好特別嘅。我覺得一信嗰樣就好虔誠嘅，即係好似我有個師弟嗰邊係咪？我有師弟喺馬拉嘅。佢19歲就去學，去對道家好有興趣，就去揾咗佢個師傅。你諗下，一住就住9年，喺間廟度喎，住9年喎，喺度住喺度學喺度食。你諗下，好似睇以前黃飛鴻嗰啲咁咧，阿沙華蘇咁樣嗰啲過嚟咧，幫佢斟茶嗰啲嚟嘅喎。所以佢哋嗰邊啲人係好特別嘅，佢哋一對嗰個宗教咧就勁到不得了嘅，即係好似泰國咁，佢哋一對就9成9都佛教㗎啦，但係佢哋一上到要去揾啲日贊做嘢咧，佢一學咧，佢哋又係搏晒命學㗎，係啊，好特別嘅，唔知點解。即係住廟咯，譬如我哋有時去泰國住廟都係啦，因為真係好艱苦嘅泰國嗰啲廟咧，你一早又起身一齊出去化完翻嚟，嗰啲嘢都已經係凍晒㗎啦嘛，跟住佢哋就咁樣念經就食。咁啊，佢哋慣咗，咁啊唔同嘅。但係諗下，我而家講緊我師弟19歲仔喎。你嗰個黐線㗎，真係。你知泰國嗰啲咁嘅廟啊、寺院啊，嗰個環境唔係咁，即係唔係好似香港嗰啲咁正嘅，又冇冷氣冇㗎嘛，佢哋嗰啲全部都係。你睇下你住咩廟啦，有啲廟好多廟都有冷氣嘅。咁你嗰個一定唔會係嗰啲啦。唔會係嗰啲咯，係啊。嚇！哇，加料喎嚇！加料啊！好啊！俾支咪佢啦，係。嗰陣時咧，我同埋一啲朋友啦，係咪啊？我哋去嗰度，咁啊，佢就住喺隔離房，我同我老公就住喺呢間房。又係酒店。酒店。酒店叫咩名唔記得咗。唔緊要，唔緊要。跟住夜晚好似有人敲門咁樣，聽到有啲聲，咁我哋打開啊，有個玩住個頭，即係冇咗個頭，真嘅。即係好似做戲咁樣啦，即係出現咗嗰個物體就係。即係直情係冇咗個頭，玩住個頭。即係佢揸住自己個頭啊！揸住自己個頭，玩住喺呢度。好實體喎！中世紀嗰啲咁。係咯，好實體㗎咯喎。仲要中世紀。嚇到我同我老公兩個真係即刻閂埋道門，就撳過隔離。成晚我哋都係喺隔離個朋友嗰度。咦？唔係你哋點過去啊？即係你出門口嗰陣時，佢仲喺唔喺度啊？唔係啦，已經唔係。唔係啦，咁我叫個朋友出嚟啦，係咪？大家一齊 join，跟住咧就係成晚就係喺度。呢啲係我真實嘅。係。哇！太恐怖喎！彩蛋嚟㗎喎，呢個彩蛋嚟㗎喎，呢個真係彩蛋嚟。好恐怖。係女人。唔係男人啊，中世紀類似中世紀嗰啲咁啊，武士嗰類咁啊，玩都好似做戲咁樣樣嗰啲啊。
咁係咪着住嗰啲盔甲嗰啲咁樣啊？唔係，你冇德國嗰啲中世紀個個都有盔甲咩？佢好乞衣嘅啫嘛，整條麻布啊嚟噶啦，你都冇睇過。唔係着盔甲嘅，總言之就係你都唔敢睇得真啦，玩住個頭啊大佬，嚇到幾乎喺嗰度瞓低啦已經。殺嚇死啊！呢樣嘢我喺 Germany，我同我老公兩個見證嘅。喺慕尼黑啊嚇！我啲雞皮咧突晒出嚟，唔係冷氣凍啫。唔係好少聽到係咁實體嘅，一忽然間聽翻個咁實體嘅話，真係又深圳又係嘅啫。係啊，攞住個頭喎，係咯，攞住個頭喎。唔係我就算當有人整蠱你，佢都要花好大筆值去搞呢啲咁嘅整蠱咯。可以話現實係比拍戲更誇張。係，永遠你諗唔到嘅。俾人鬧㗎啦，話你呢個浮誇嘅。你真係唔係咁你自己經歷過嘅一定係好實㗎。係啊，你講咗一定係好實㗎，係啊，一定係好實嘅。現實係更加真實。啊，好啦，好啦，咁我哋就今日差唔多。感謝係啦，感謝大家，仲有啊，係啦，仲有好多，即係咁後邊啊，觀眾係啦，真係呢個萬聖節真係啊，係啦，真係我覺得好開心啊。其實鏡頭我仲精彩好多，有好多嘢食㗎，你知唔知啊？我哋頭先係幾多嘢食啊？係啦，咁好啦，咁我哋下一集見咯喎，太 X 驚，拜拜。